我練功夫要有恒心啊嘛，你冇恒心去練就練唔到咩嘢出嚟。我喺1970年跟葉準師傅噶啦，咁啊即係而家都有大約都有43年噶啦，即係可以係完全控制咗人嘅，直頭係玩弄於佢喺指掌之中。有時可以點樣嘅環境之下打佢就得啊，佢唔知嘅，唔同咗噶啦啊！1971年、72年，李小龍嚟香港，即係做啲唐山大兄啊、精武門嗰啲戲咧，先開始起熱嘅。即係我本身係做家私嘅，呢啲木人樁我都可以自己做嘅。我記得我初學嗰陣時，成班都係做木工嘅，8點鐘開始教嘅，咁我哋係練到11點。就算係做嘢，哎呀，我今晚又得玩功夫啦，真係好開心嘅，上咗癮。即係詠春就係一種短橋扎馬、貼身追打、以柔制剛嘅功夫嚟嘅，唔係話同你鬥大力嘅。呢個係女仔創嘅拳嚟㗎嘛，佢唔能夠同個男人就做一個持久戰，即係一埋嚟速戰速決，3招料係最好，要快、狠、準。一樣嘢突然間發生咗嘅時候，我哋已經唔經大腦㗎啦，憑一種感覺就解決呢樣嘢。即係對於有時我哋做工程啦，一睇見有個問題，我睇住佢2秒鐘，我即刻要解決咗佢㗎啦。咁詠春亦都幫到我呢樣嘢。練咗功夫之後咧，個脾氣咧仲更加和善咗添。我玩咗43年功夫，我未人打過交，但係對自己咧係有信心嘅。即係好似圓珠彈咁啊，做咗喺度好啦，冇用。59年啦呢張相。我哋嗰陣時咧，邊個係葉問宗師？我哋葉準師傅我都唔識佢㗎。初初我見佢咧，仲好得意咁啊！呢位師傅扭我埋去，哇！我仲高佢咁多喎，我個心話呢個師傅打唔打得㗎？原來真係幾犀利㗎佢。跟住我啲藥啊！我哋成班徒弟都敬佩我哋師傅嘅，啊每一招每一式嗰種手都要做到好正當。因為我哋師傅佢爹哋佢爸爸係葉問宗師啊嘛，咁佢個心嚟講，佢應該教好啲功夫俾人。父親就係一生就推廣詠春嘅，啊係為佢個最大嘅目的。咁啊，父親過身咗之後，我能夠繼承父親嘅位置，繼續推廣詠春，咁我感覺好有意義啊！香港嘅租金好貴啊，咁啊都幾辛苦㗎啲師傅啊，個個都話為咗應付啲租金，有陣時收啲徒弟啊都係好似白教咁。咁我唯一咧就係打完之後即刻放翻鬆，咁呢個係一剎那嘅。通常都有20-30人嘅，但係譬如有啲戲上演咧就更加多啦，好似而家葉問嘅終極篇，尋晚好多人嚟報名係嘛，嗰啲新嘅嗰啲。其實教拳喺呢方面咧，自己都好得益嘅。嗱，我講個教學係雙長嘅。咁我哋喺教嘅過程之中咧，不斷我哋自己都學習。譬如我尋晚佢教佢哋咧，我哋都係有啲改良過㗎。譬如呢啲咁一下呢度，咁啊上下呢度都要有方法㗎教人。自己要諗下啲嘢嘅。喺學拳嘅過程之中，學到佢啲拳理法度。我哋年年上嚟啦，就好熱鬧啦，好多即係葉問宗師啲徒子徒孫啦，咁樣係咁樣行上嚟。咁啊，你都睇過啦，好多外國朋友都嚟。We come here every year. Kung Fu is not just beat the guy; it's kind of build a relation, father, son, teacher, student, and keep on going with that. 咁我哋都上咗嚟都幾廿年啦都。年年上嚟啦，希望啦嚇，上到我睇下幾多歲啦，上到我行唔到為止啦。